唔好意思啊，等咗好耐啊。冇嘢，你肚唔肚餓啊？哦，唔啊。咁而家你想點啊？咁啊，傾下先咯，因為我第一次相睇都冇咩經驗噶，睇下啱啱嘴型，啱嘴型嘅話就一齊，唔啱嘴型嘅話咁我唔強求啦。唔好意思啊，你可唔可以講慢啲啊？為咩呢？因為我唔係廣東人，我聽唔明你講乜春啊！得，咁你而家有咩想了解啊？問咗先啦。你冚家咩啊？幾多人冚嚟家？冚家你你冚幾人？我幾多幾家你想唔想涉夾你啊？你唔好諗錯夾你，我唔係廣東人，講廣東話就乜乜地，聽就 no problem 喎。你冚家得啦，我屋企3個人，邊3位啊？我老豆，我老母，咁仲有1位係。我唔係人啊！真係估你唔到啊！講心嗰句，我啱啱嘅腦啊立亂，睇到你又太過之興奮，咁你老母點啊？你講乜春啊？你聽乜春啊？你識乜春啊？春風發雨暖透我的心，呢首歌送俾你老母，亦都係送俾全部老母嘅，真的愛你。你冇嘢講我就走先啊！我實際想問你老母啊點啊？點樣你老點冇老點你唔點你老母？點樣係你老母？點嘅你點你老母嘅身體？咁你交過幾條仔啊？關你咩事啊？揸好你嘅車啦！揸車只係我表面份工喎。咁你仲識咩啊？騙保吓？一個人可以將自己表面份工做好，已經好難得噶啦喎！你中唔中意崩極？唔中意。我都唔中意，我中意崩啲。咁你邊度崩啊？求其夾是但，想邊度崩邊度就係我嘅舞池，而家你就喺我嘅池邊啦。你想做咩啊？俾你感受下。我是整經蹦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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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得啦，而家講翻啲實際啲嘅問題，一個月賺幾多錢？呢個問題有啲不切實際。咁我同你結婚食咩啊？招咩啊？招積，我哋兩個食飽飯招積。你有冇樓啊？呢個問題我都想問下你啊。我有樓喎。有你仲問我老細？你係咪真係上嚟相睇噶？咁係啦，我仲準備咗禮物俾你老豆啊。準備咗咩啊？全心盼望能牙同合作。屌你黐撚咁噶！你成日都講埋啲咁嘅嘢，我都唔知你啱啱出去仆你嘅街啦，行出去啦，行出去唔好再煩我啦，真係好煩啊！你有冇你老母張相俾我睇下？做咩啊？你咁靚女，我想知道係遺傳定篤爆你塊面。